早晨，早餐有約卡，與你閒話家常。呢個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想透過分享早餐嘅食物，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啦。無所不談，乜嘢都去傾下。咁同埋咧係等關心我嘅每一個都了解我嘅近況啊，知多啲我嘅病情啊咁嘅。今日好天，未講早餐之前咧，先透露下啦。一陣間分享嘅咧就係尋日翻去香港大學深圳醫院一啲嘅經歷啊，喺做一啲嘅檢測嘅時候，一啲嘅體會，一陣間講。我睇下今朝嘅早餐先，色彩繽紛，不能缺少嘅主角啦。仲有呢個一定要介紹。啲雞胸粒，雞胸粒又係用啲薑黃粉啦。少少嘅 warm salad 啦。落嗰啲嘅番西，特登想帶出啲香味。仲有呢個啦，呢個就係蒸蛋啦。落嗰啲蝦皮啦。有少少丁咁多啦，海鮮味啊，丁咁多，有幾吸引嘅。要講下呢個冷盤，呢個咧綠色嘅咧，一睇就知啦，一定係牛油果啦。藏喺裏邊嘅咧就係啲納豆啦。仍然見到一絲絲，還可以啊。如果你唔中意食納豆咧，就可能你好怕見到佢或者聞到佢，但係我好中意。蕎麥冷麵啦，蛋真係可以多變嘅，欣賞呢個。先講咗啦。尋日要去香港大學深圳醫院做一啲嘅檢測啦。首先要講咧就係嗰個磁力共振啦。上一次做 CT 嘅時候咧，即係電腦掃描嘅時候咧，都係有啲影像模糊嘅。同埋電腦掃描畢竟都係一個橫切面啦。今次做磁力共振咧，係攞一啲立體嘅影像數據，再了解下究竟腹腔裏邊嗰個嘅癌腫瘤嘅情況啦。另外尋日有抽血啦，咪 OK 嘅，紅血球不嬲都有貧血啦。今次血小板都係仍然係仲未上，都要靠繼續要食升血小板藥嘅。尋日做嗰個嘅磁力共振，就報告應該係今日出，稍後睇下再聯絡翻醫院方面咯。主要了解究竟嗰個腫瘤嘅發展係點樣 ？OK 嘅，紅血球不嬲都有貧血啦。今次血小板都係仍然係仲未上，都要靠繼續要食升血小板藥嘅。尋日做嗰個嘅磁力共振，就報告應該係今日出，稍後睇下再聯絡翻醫院方面咯。主要了解究竟嗰個腫瘤嘅發展係點樣？再仔細啲去睇數據咯。又有一個戰線又開咗嘅。喺去年呢個時間咧，又係3月咯。我睇翻啲數字，嗰個腎臟嘅情況，其實就係都還可以啦。嗰個腎功能，嗰陣時係90，我哋叫做即係嗰個腎小球過濾都有個數值嘅，即係嗰90即係代表你不能100啦，但係90都唔錯啦。咁千祈唔好跌落去啦，7、6、5、4咁跌落去就弊啦。今年嘅3月咧，最新嘅數字我睇到係79，即係由去年嘅90跌到79。個腎功能嗰個嘅，你當考試咁100分，而家都係79分咁。觸發呢樣嘢，因為我會睇到嗰個蛋白尿嘅情況，似乎仲喺度惡化中。最大感觸就係，哇！呢場仗嗰頭講緊抗癌，打緊好激烈嘅戰事，呢度又要理埋呢個腎功能，我唔知肝功能方面會唔會亦自己又有要關注。再就睇會一樣嘢咧，就我好似係喺度雙拳要對打4手啊！人哋話雙拳難敵4手，而家可能係雙拳對打4手，點搞咧？咁又要睇埋嗰個腎，咁因為佢會影響埋我食嘅嘢嘅。而家
因為腎功能如果真係未係達標，又不能太多蛋白質嗰個吸收，同埋要注意一啲嘅，譬如好似鉀啊、鎂啊、磷呢啲咁嘅電解質，咁食嘢嘅時候要多咗顧慮。咁啊，哇！聽落真係唔簡單，咁啊影響埋早餐啊，咁啊以後設計個早餐又要諗多樣嘢咯噃。呢個戰事係繼續要打，但係當然我唔係一人作戰、孤身上路啦，好在助大家。好，睇下今日嗰個報告係點樣啦。磁力共振嘅報告下晝就出㗎啦。一陣間食完早餐又要翻去香港演藝學院，有啲手尾要跟，傾咁多先。